咁我哋今日揾咗位係好有潛質嘅年青人上嚟咧，就自稱嘅就話係好似阿星爺咁樣。其實我哋唔信嘅，因為咧其實星爺本人我哋都係好熟悉，咁樣就亦都見過無數咧係話好似咁啊。係啦，個個都話似咁做得了嘅。但係姑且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地方都嘗試下去接受啦。咁就揾到阿超，咁溫超，阿溫超咧就係一個年青人嚟嘅。嗯，呢位年青人就都係自稱話好似，咁我就未見識過嘅。咁聽下咯。阿超你好，唉，我轉得過嚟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聽講你話你好似喎咁樣。呢樣嘢咧都係人哋講嘅啫，即係我本身就都唔算話太似嘅。有啲咩拿手好戲，快啲攞出嚟。拿手好戲。我記得星爺咧有個係賭聖咧，係佢係食住麵。拍條片又話拜阿賭神為師嗰條片，跟住劉德華睇到就講咗句粗口嘅。哦。咁但係即係嗰段我聽聞你都係拿手嘅喎。嗰段輕輕拿手啦。咁不如你啦，好嘛？嚟啦，係。你要扮嗰條女㗎啫。好啊。周日。我菲律賓工人經過街市買餸嘅時候，聽到一條賣魚佬講緊條友仔叫賭神係你，我當堂嚇咗一跳，然後得啖笑。響呢個世界上，都居然有人自稱為賭神，即係不明當我流嘅啫。嗱，我叫賭聖，你睇副啤要用隱形液晶體眼鏡，我係睬你都嘥氣。我直接用對眼就睇得出呢叫特異功能。望咩啊？你話我果然無厘頭啊！我就話你瞓醒戇狗狗咯，抄低我聯絡電話係香港3345678，係香港3345678。你唔揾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啲將會係你嘅損失。10點後都冇打嚟，因為我瞓咗。好嘢啊！食神啊喂！食神？你諗咁幾時輪到我諗啊？地獄！你即刻同我俾錢揾個導演，買起個導演，再自己揞錢出嚟揾人買起你啊！你記住，你係一碌咩啊？一碌廢柴！你碌翻去，你唔好行啊！你廢柴！呢下有啲燥啊，可能影響咗啊星爺。其實星爺份人咧都好和藹可親嘅，基本上。喺電台咪有一紮廚師嘅。其實我想講嗰個啊。係啊，跟住最尾就話最尾嗰個。係啊，梗係啦，我哋收咗錢啊嘛，最尾嗰個。係咩？你知道你收咗錢㗎係嘛？你知唔知你啱啱講好味啊？嗌得幾假啊？幾硬你知唔知啊？你像我2年前我掛你皇后像個鞭屍啊！即刻同我食晒啲煙灰喺嗰度跳，嗌我好味，嗌到我滿意為止啊！其實你係想叫佢扮㗎？梗係啦。係有咩佢得啦，唔使我嘅。冇咁暴力嗰啲啦，我覺得。咁呢個人嘅一條友好長嘅，你兩個都驚咁喎。有冇呢一條友唔使對嗰啲啊？兩個啦，不如即係唔眼大。即係其實佢而家呢啲最似嘅，即係唔係老實講。係咪？不如兩個啦，唔啱嗰啲啊。唔啱兩個啦，好嘛？去到上電台報交通，廣州電台報交通嘅。係咩？咁咪成日聽到你把聲。你係咪用星爺把聲嚟報交通？試試。咁你報嚟聽下，喂，報啲交通嚟聽下。好啦，咁啊現時留意下環市路歐莊立交東往東調台，哇！喺巴黎鐵塔
反轉再反轉都搞佢唔掂，你真係想點啫家陣？再嚟望下視線，睇翻東部黃埔大道隧道路段，東往西亦都係打蛇餅，打到手都軟喎！你搞咩嚟啊兄弟？你咁樣冇交通嘅？係㗎。點啊？你哋覺得？你覺得我哋？你覺得我哋兩位？今次呢個喜劇之王2星咧選手大賽啦，基本上都係多得佢哋嘅咋。嗱，阿正咧，首先講阿正啦，同大家打聲招呼先。大家好。嗱，阿正咧就係長江7號，記唔記得佢啊？即係嗰個掠嚟掠去最尾嗰個咧。咁阿正佢本身份人咧就好認真嘅，我覺得。先講。係。你同大家講下你有咩優點？其實我優點係個人就即係上心啲咯。得啦得啦。你嗱呢位咧就叫阿癲，阿癲。邵志峰。邵志峰係嘛？係你好。邵志峰。係。阿峰，你同大家輕輕介紹下。大家好，我叫邵志峰。咁咧，我比較欣賞佢邊樣嘢咧，就係做得嘢，襟產，唔要求加人工。我基本上就係中意呢啲人。嗱，阿峰，你講講我中意你啲咩？我諗你都係中意我人夠老實啩。嗱，呢句話唔老實啊！即係只能夠咁得㗎佢真係。咁唔得，咁唔得㗎嘛佢。多謝。咁啦，唔該晒，周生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緊要嘅。我諗大家都見識到阿温超，温超嘅伎倆啦，係啊。咁係咯，有朋友想揾佢嘅就歡迎撥打幾多？香港電話33456788係香港33456788。你唔揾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啲將會係你嘅選擇。